唔好意思，有少少補充。頭先我就咪講過話，想示範一下 PSO 嘅質地係點樣嘅。咁其實係一陣衣嚟嘅。咁啱得咁巧，有啲零件呢就噴咗 PS 油就要褪色。咁我而家就示範一下俾你睇係點樣嘅。咁好啦，我之前噴咗有兩隻腳仔係噴咗 PS 油嘅。咁我而家就要褪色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呢就講俾你，即係示範俾你睇個分別係響邊啦。咁你都可以睇到，佢而家好似一陣衣咁樣嘅，呢陣 PS 油。咁呢，佢褪色嗰方面呢就好簡單，你抌入天拿水呢，浸一陣佢就會甩㗎啦。咁樣你見好似一陣衣咁搣出嚟嘅，唔係一陣嘢抹，唔使抹甩嘅。咁樣好似一陣衣咁搣出嚟嘅啫嘛。咁佢 PS 油嘅特性就係咁樣，好似一陣衣咁樣嘅。噴完之後，佢就係咁樣嘅咋。咁其實都冇咩咁特別，即係冇咩話好似話唔可以一定噴，唔可以一定噴落去硬膠殼咁樣嘅。其實係得嘅，但係就唔好噴咁厚咯。咁嗱，睇下係可以有彈性嘅，係一陣衣咁樣嘅，一陣膠膜咁樣嘅。咁呢樣你哋會留意一下啦。咁佢係好就好在咁樣咯。咁佢就係要一陣膠膜咁樣先可以有咁多彈性嘅啫嘛，先可以受到咁多碰撞嘅咁樣啦。好啦，係唔好意思，頭先就講漏咗呢樣嘢。咁如果你哋有咩問題 PM 我，咁記住，如果你打中文，我好多時候都用英文覆返嘅，因為我唔識打中文。咁同埋呢，如果你再想方便啲，就 WhatsApp 我，留電話，我會 WhatsApp 同你傾，或者我就會直接打嚟解釋啲嘢俾你聽嘅。咁有咩下次再傾啦，好冇？唔該晒你先，拜拜。